歡迎四位 ，hello。好啦，管老闆嚟啦，同佢打招呼啦。開咗啦。你哋想管老闆講嘢你嗌啊？我就等佢嗌完先去做。好易搞嘅啫，你俾袋嘢食咧，佢會走埋嚟嘅。你 check 緊究竟裏邊係乜嘢啦？係嘛？我先話俾大家聽，呢個牌寫嘅，這裏有好食的東西都會擺喺度。好了解你嘅真係完全，朱天。好奇啊嘛！你係 surprise 你可能唔知咩？哇！好期盼啊 ！OK， 好，素質。OK， 大家好，我係胡聽芳。耶！好神，你知我唔使介紹下一位。我好想講你介紹翻大王，佢話你睇咗90場尋秦記，90場啊！哦，佢話拖出去攬啊，唔係斬啊！攬。大家好，我叫朱鑑賢。Selamat tengah hari. Apa kabar? Saya cinta padamu Malaysia. 不如我哋都講啦，鑑於千家百啦烏好唔好啊？1、2、3。我哋都愛你哋啊！好啦，嗱當然啦，咁嚟到現場啦，亦都有啲禮物啊送俾大家。大家對於尋秦記好唔好睇先？你哋熟唔熟佢哋啲劇情先？嗱，有陣時位議員咧就會問一啲關於裏邊啲問題嘅，識答嘅話就舉手，好唔好？好，你先嚟 Kevin。OK。sorry。好，慢咗先，你舉一手先。你中意舉咗手先啦。3、2、1舉手 OK。未嗌3、2、1 OK。擺低手先，預備啦。3、2、1。係，我要揀嗰個係邊度啊？你啲 friend。OK， 可以落嚟，諗你下落嚟 ，thank you， 拖佢落嚟攬，落嚟，呢度，你，係叫咩名？會議，問啦，會議。好，問你個問題，佢叫咩名？咁難嘅呢個。戲名叫咩名？仲有咧？仲有咩？趙盤。OK。啱晒。恭喜晒！首先大王唔係一個名嚟嘅。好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。好，阿峰到你，好啦，你可以就做啦 ，thank you。大王到你啊，大王。邊個要？唔係，即係鬥快啊！唔好偷步啊！好，唔好偷步啊！你識聽中文㗎？冇偷步。好，1、2、3。哇！我睇唔到，你睇唔到。啲燈好光。好啦，快啲，落嚟。嚟啦，好啦。我唔知問咩添。試下咯。叫咩名？叫咩名？你唔好望住，你而家望住佢，你已經呆咗喺度。因為你過嚟，嚟。叫咩名？佢頭先佢幫我諗咗個問題喎，佢話會定幫男定女喎？睇你要問，睇佢答啱你答錯，係咪好難呢個問題？好難啊！我都唔識。我都諗緊有後韻喎，但係咁啊，死啦！寶儀嘅親生阿媽係邊個？冇錯，係咯，係啱嘅，冇錯，意思係啱。係啱嘅，恭喜晒！好啦，俾個禮物佢啦，好唔好？唔該晒。好啦，到烏廷芳，你問問題啦喎，嚟啦。梁親，Thank you。我可唔可以直情
因為我之前睇呢個隻馬嗰個男士喺上面，佢係啊。你之後落嚟啊？係啊，係馬哇！嚟喎。係啊！即係動物可以 capture 到你係嘛？騎馬。係啊，哇！馬噶嘛。係。嚟。哇！你着埋呢件衫添嘛？係喎。你有乜嘢？哇！早晨，好。戲裏邊我叫項少龍去買幾多米1斤。一兜，佢買咗幾多？半兜。啱啊！哇！好犀利啊！好，呢個送俾你啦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， 多謝你 ，thank you。快啲。慢慢，小心。好你啦，顧老闆。係。喂，你識聽廣東話㗎嘛？諗你頭先嗰位朋友做咩攬住隻馬咧？做乜你？馬嚟嘅。老闆你想揀邊個啊？其實我係盲嘅，點揀？揀定咗我係盲。你聽聲喎，你知。唔，等先。我低放先。首先第一件事咧，我盲還盲，唔知佢讀咗俾我聽，有冇兩位女士揸嗰張卡話睇咗48場嗰個？哇！係我多謝你，我希望下一次有機會再嚟嗰時咧，喺個48之前加個1字喺度啊！好啊！好，另外呢度勁啊！呢度有90㗎。係嚇90係啊！你仲大鑊，你後邊加個0添要。唔，我知，揸隻花會啦。揸住拍我哋好嚟。OK，嚟。呢度。我送俾你㗎。哇！仲有張卡咁樣。好啦，叫咩名嘅？Grace。好啦，老闆有咩問題想問？Grace，你一定冇可能答得中呢個問題。咁大鑊，我都好奇。關注大王嗰個龍叫咩名？卓龍。項少龍啊！咁你俾唔俾佢啊？你答唔中簽名？好好啊，真係。有朋友攞住，小心。Thank you。好啦，有朋友，我哋再次俾啲掌聲，我哋4位演員好唔好 ？Thank you。好啦，佢要簽名，佢要簽名好犀利。All right， 唔該晒。好啦，我哋請。Thank you。好，我哋請4位，我哋影張合照啦，好唔好 ？Thank you 啦，唔該晒。嚟。